我哋一個成功嘅策略咧，係令到個網站嘅架構同埋個界面咧係更加 user friendly， 令到我哋嘅客戶更有興趣同埋更容易進行成個購買嘅。好重要，侵權嘅產品、品牌嘅產品啊、卡通、知名卡通啊，全部都要係避免用呢啲產品嘅。唔同嘅一啲客戶啦，即係或者一啲店家，我哋都非常鼓勵佢咧去建立自己嘅會員系統咁樣嘅。80%嘅 GMV， 即係80%嘅生意啊，其實都係嚟自於一啲翻頭嘅客。如果你哋嘅客戶單價低嘅話咧，呢個時候我哋會建議搭配一啲唔同嘅產品，譬如話買滿幾多揀幾多，買滿幾多包郵，提高佢嘅銷售單價。用戶體驗嘅關鍵原則咧，要好簡單直觀啦。你有冇帶出到一啲情緒價值、產品內容同埋嘅品牌嘅形象啦？有冇一致性？真真正正攞到所講嘅流量呢，其實呢，你落幾多廣告都冇特別大用處嘅。其實係你自己嘅 content 係咪能夠創造到你用戶嘅價值？